呢個成語叫做變生酒逆，咁就佢嘅意思咧就係話酒同埋翼係好近嘅身體㗎啦，就比如好近嘅地方，酒就係手袖啦，翼咧就係旮旯底啦，我哋講嘅變生酒逆咧就代表係事變就發生喺好近嘅地方。呢個故事就發生喺三國嘅三國嘅時候有個人叫法正啊，就字孝直，係扶風微縣人。微縣就離而家嘅西安大概1個鐘頭嘅車程咁樣啦。就我哋睇《三國演義》最開頭嘅時候，咁董卓就接咗阿貂蟬去微縣嗰度住啊。法正開頭嘅時候咧，就係依附阿劉璋嘅。阿劉璋咧就派佢去劉備嗰度咧入蜀國，就抵禦張魯。咁呢度咧仲有一個之前嘅故事嘅。阿劉璋咧就唔大眼識人，就有2個佢以為重臣嘅人咧，一個就叫法正，一個咧就叫做張魯。呢2個人佢又覺得佢哋係好忠心，但係事實上呢2個人咧就成日覺得劉璋呢個老細唔掂，就想起佢飛腳。咁之前咧張魯咧就去咗曹操度，本嚟係劉璋叫佢去揾曹操，同曹操講一齊結盟對付孫權。但係啊張魯咧就心懷異託，佢本嚟就諗住咧就叫曹操嚟滅咗自己老細劉璋嘅，但係咧就因為曹操睇唔起佢，咁所以咧佢咧就想投靠呢個劉備，然之後咧就勸劉璋就話：喂，而家曹操可能會打過嚟喎，不如我哋揾下劉備入嚟幫手啦，咁樣。咁劉璋聽咗佢嘅講法，就好啊，就派呢個法正咧去揾劉備，就想劉備入嚟咧幫手嘅。點知呢件事係大錯特錯嘅，最後咧就係差唔多就係引狼入室。呢個成語入邊故事就冇講嘅，就引狼入室。後尾咧就兩個打起上嚟，咁劉備咧仲將劉璋嘅地盤咧全部佔領咗嘅。法正去到荊州嘅時候咧，就拜見劉備啦，就暗中同劉備獻策，勸劉備咧乘機咧就入咗蜀國嗰度。呢個時候劉備嘅處境係非常不利嘅，因為咧北邊咧就有有曹操啦，東面咧又有孫權啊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知道劉備就已經娶咗孫權個妹妹孫夫人。孫夫人咧就才智敏捷，性格好剛毅好似佢哥哥咁樣嘅。佢有侍婢成100幾人嘅，個個都中意舞刀弄劍。咁劉備見到佢咧都係驚驚地嘅，就唔敢出聲乜滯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劉備咧就接納咗法正嘅意見啦，就進兵入蜀，咁得到咗呢個益州，就任命法正做蜀郡，即古蜀國嘅一個太守。法正呢個人咧就有一個缺點嘅，就係咧好中意記仇。而喺呢個嘅三國志入邊法正咧就同曹操嘅另外2個謀士程昱同埋郭嘉就並列3個人，就係3個咧都係好有計謀，但係咧3個人咧都係性格好有缺陷。程昱就好中意得罪人，郭嘉咧就行為不檢，而法正咧就係好中意報仇嘅。當然佢嘅報仇咧就唔係話完全報仇，而係咧恩怨分明啦，可以講係以前俾過有少少好嘢佢嘅，佢都係回報，但你一同佢有少少過節嘅咧，就俾佢報仇啦。有幾個人咧都係俾佢無辜咁樣整死咗嘅。咁之後有幾個人就同丞相諸葛亮講啦：喂，法正咁樣唔得個，咁驕橫，你揾劉備壓抑一下佢嘅權勢啊！但係諸葛亮咧就話啦：主公即係劉備啦，住喺佢以前咧未入呢個未係加入呢個劉璋嘅時候咧，
北邊就驚曹操，東邊又受制於呢個孫權，連酒席之下嘅近處啊，都驚阿孫夫人生變。酒席就係嗰個好近嘅地方啦。咁係全靠法正建議我哋入咗益州先有今日。阿主公咁信任佢，點可以禁佢啊？咁樣咁呢個咧就係成語變生酒席嘅來源啦。